好，咁我喺呢度咧就嘗試下示範一下呢個自動客服系統啦。咁假設我哋有一間鋪頭喺 K11嗰度啦，咁而家我嘗試就聯絡呢個自動客服啦。Hello， 你好啊。咁見到呢度就信息就發咗出嚟啦，然後等個客服回覆啦。咁佢就問我想問乜嘢啦，咁我就嘗試問下個地址同埋點樣去啦。請問你哋嘅地址喺邊同埋點樣去㗎？咁而家就問咗啦，然後就等個客服回覆啦。咁佢就答咗啦。咁我就問下佢近排有咩工作坊可以參加啦。請問你哋最近有冇啲工作坊我可以參加㗎？咁而家又問咗啦，然後就等佢回覆啦。咁佢就嘗試喺個數據庫度揾最近工作坊嘅資料啦。咁最近嘅工作坊應該就係呢個萬聖節嘅工作坊，就嚟緊10月29號，費用呢就係300蚊，名額就30個。係啦，咁佢答啱咗啦，300蚊一位。咁就問我參加嘅人數啊，參加者姓名啊、電話號碼、電郵啊咁樣啦。咁我嘗試問下佢商場嘅資料啦，睇下先啊。問下有冇育嬰室啦，同埋嬰兒手推車嘅資料啦。我想問下商場有冇育嬰室同埋有冇手推車租借㗎？咁見到啦，呢度亦都又問咗個問題啦。咁亦都係運作緊啦。咁我哋就應該就係呢兩個答案啦。有育嬰室啦，同埋有手推車租借嘅。咁等佢回覆。咁另外其他仲有好多商場嘅資料啦，都可以喺度揾到嘅。咁佢又都答啱咗啦，佢係有啦。咁呢個示範呢就到呢度啦。